今日咧就想聽一聽楊丞琳嘅節日快樂。咁喺裏邊咧用咗好多 modal interchange 嘅 chord， 而且仲係 involve 27 chord， 仲啱晒我哋啱個 topic 嘅。咁你可以睇下佢點樣去運用嗰啲 chord。咁我哋睇一睇首歌先，係陳以星作，做陳君豪編曲嘅。空氣彌漫着想念，沒有對象的想念，讓時間繼續走，讓故事自己去說它的美。當我不再抗拒孤獨的必須，睜開雙臂，感覺風在吹。當我不再能夠擁有你的笑，我選擇不再哭，我選擇讓嘴角上揚。其實呢首歌用得最多呢，就係個 F minor six。個 F minor six 呢，其實呢，正確嚟寫係 D minor seven flat five，係屬於 C minor
嘅2、7 chord。咁喺呢一度 C major 嘅歌使用咧，就係一個 modal interchange 嚟嘅。咁我哋睇一睇成首歌佢嘅用法啦，我就將啲 chord 就咁樣寫出嚟啦。基本上佢就係1 chord 4唔係4 chord， 呢個係265嚟嘅，1去265。因為265基本上就係同個4 chord 係一樣嘅，咁亦都用咗 modal interchange 喺裏邊啦。咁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 progression， 跟住去3去16。點解3可以去16咧？其實咧喺個音樂裏邊咧，你會發現到咧，佢個 E、G、B 呢度咧，其實個 B 係會最後去翻 C 嘅。其實純粹呢一嚿係一個1 chord 嘅 appoggiatura 嚟嘅啫，不過佢係向上走嘅 appoggiatura。跟住咧就4、1、5，其實佢行嘅 progression 咧都係一啲好簡單好普通嘅 progression。去到 chorus 嘅部分啦，我哋估勿論唔好睇 C7，C7 我哋下堂再講啦。佢1去4，再去呢個 modal interchange 嘅265。其實呢兩個 chord 咧，我哋會視為同一個 chord 嚟嘅。呢個 F minor 6只係一個 F chord 嘅一個修飾，跟住再去一個1 chord 啦，再去用一個16喺個 bass 裏邊行緊一啲嘢啦。如果你睇翻我個譜咧，其實你見到佢個 bass line 咧係一路都有啲走動嘅，你會見到有啲呢啲類型嘅走動嘅，其實都係一個4去5嘅 chord 嚟嘅啫。咁approach 緊一個 cadence， 跟住又行到去下一句4。嗱呢個咧佢做 on A5， 其實咧就係2 half diminished 4/3嚟嘅，即係其實係一個第2轉位，2、7 chord 嘅第2轉位，跟住再 approach 去一個 cadence， 咁佢就做一個 G 嘅 pedal point， 就有一種醞釀嘅感覺。咁咧佢就唔係 straightforward 164做去5嘅，佢咧係164攝多個6 chord 喺裏邊，但係 pedal 住個 G， 再落去呢個咧就唔係用5啦，佢就用咗265去 replace 咗5 chord。咁其實你會發現到咧265裏邊嘅音咧，但係佢就算 G 做 bass， 上邊有 D、F、A flat、C， 你 compare with 5、9 chord 啦。如果 C minor 嘅5、9 chord 啦，就係 D、F、A flat、B。其實咧個分別只係得一個音嘅啫。呢個2、6、5同5、9 chord 只係爭一個音嘅啫。所以咧其實咧佢 keep 住咗 F minor 6嗰個聲喺呢個 cadence 裏邊，而唔係用一個最 straightforward 用一個5 chord 喺裏邊。咁同埋聽落去咧，其實 create 到多啲嘅唔穩定喺裏邊嘅呢個。如果你用 B 咧，就有啲直接；如果用 C 咧，就 F minor 6， 就好似你溝咗265去1嘅 plagal cadence， 再加埋5去1嘅 authentic cadence， 兩個撈埋一齊嚟用嘅感覺。咁呢啲咧喺教會音樂咧，即係我現代嗰啲詩歌啦，或者流行音樂咧，都好興咧將 plagal cadence 同 authentic cadence 咧係撈埋嚟用嘅。個 bass 就係用 authentic cadence， 個上邊嗰啲音咧就係用緊plagal cadence， 用呢個265，咁佢做埋呢個 modal interchange。就擺喺呢一個位度，其實係好靚嘅。咁大家可以學習下點樣使用啦，因為 create 咗一啲比較複雜啲嘅聲音。我哋聽多次呢個聲，佢就係 C chord C on G，A minor on G， 跟住再落去C on G，A minor on G， 再落去 F minor 6 on G。先至落1 chord， 咁嗰個 G 嘅 pedal point 再加埋 F minor 6 on G 咧，係其實令到成件事咧充滿張力嘅。咁我覺得呢一首歌嘅編曲同埋 chord 嘅選取咧，既簡單但係又有心思，大家可以真係可以不妨學習下佢個佈局。
同埋用 chord 嘅安排，唔需要太多 idea，一個 idea 就貫穿晒成首歌，反而仲有一種統一性同埋一種特色喺裏邊。